今日咧呢度歐洲咧就唔知點解咧都係嗰啲紫外線啦，就好勁抽啦。咁我副眼鏡咧，你睇依家我身處乜嘢地方，係冇乜太陽射落嚟嘅，射唔到，冇太陽射到落嚟嘅。但係我副眼鏡都已經變晒色啦，已經係咪？啊，真係好奇怪啊！呢個景象係真係你唔嚟過歐洲，你冇可能喺香港你會親身感受到咯。好老實講真嗰一句係咪先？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繼續啦，繼續呢個行程，繼續去探下險係咪？咁咧哇！我自己都唔敢相信，我自己好似已經係入咗一個叫童話世界咁樣樣。喺呢個咁童話式嘅風景底下咧，我都唔敢相信我自己仲有冇童真咧，大佬？網上睇到嗰啲咩哥本哈根啊，嗰啲咁嘅乜嘢鎖啊，嗰條河咧上面咪有好多嗰啲鎖嘅。咁咧就係啲人咧係專登咧喺度咧寫嗰啲心啊，表達愛意嗰啲咧，然後就買個鎖嚟咧就將個鎖咧就插喺呢度啦。但係咧其實咧我係覺得咧佢呢度咧係夾硬嚟嘅啫，佢唔係真正係嗰個意思嚟嘅。其實所以咧，我認為咧抄襲嘅成分啦，係咪？哇！真係咁有童話式嘅。哇！唔得啦，我隻手好凍，好僵啊！我隻手要插翻落個袋度啦。哇！好凍啊！哇！好啦，嗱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個叫打個招呼先。呢度有滴滴湖啊！滴湖係啦，咁呢啲就我啲團友嚟嘅。冇錯。係啦，咁我哋咧主要影咧係影呢杯水，因為佢咧要收我哋1蚊嘅歐羅。你諗下1蚊嘅歐羅啊，即係杯水要。係一杯熱嘅水。係啦，熱啊，係熱嘅水。係啊。知道，非常之貴㗎呢個。人一世咪一世，係咪？係啦，試下都要嘅。需要。我頭先就話去洗手間要1蚊，係咪啊？佢講嗰嘛。係，周圍都熱盤洗手間要1蚊，一杯水。洗手間要1蚊咧，我諗住俾幾毫子算㗎啦。1蚊啊！哇！呢個就係我哋今日我哋3個人嘅餐啊。介紹好嘅。首先我呢個咧就係豬扒嚟嘅，佢呢個咧就兩條腸，咁呢個係咩嚟嘅咧？一個腸。唔係呢個咩？我諗呢啲係蘿蔔絲嗰類嘅，蘿蔔絲見到表面睇就係咯。咁佢腸咧就有2個餡嘅，一個就係牛或者係雞。係。咁我揀咗係雞，因為有人食牛啦，有人食豬啦，咁就要雞啦。好啦，咁到你呢個啦，你呢個咩嚟啊？牛扒薯仔嚟㗎，呢個薯仔？買啲薯仔。哦，呢啲薯條係啦，薯條好啦。咁其實同我呢個差唔多啫，只不過佢呢個咧就牛扒，我呢個咧就豬扒，係咪先？好食嘢。食完嘢啦，咁啊廁所都去埋啦，咁我呢幾日都好慘啊，都大佬，真係腸胃不適。咁咧就咩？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叫做咩瀑布咧？好似叫做係咪尼加拉瓜大瀑布咧？好似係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好啦。嗱，我就醒起啦。我哋嚟到呢度叫做萊茵河呢條瀑布咧，咁相傳就話好出名嘅，好靚下嘅呢條萊茵河瀑布。咁咧，咁但係我哋都喺度呢條橋呢度咧都留連一下先，睇下影翻啲靚景先，靚人靚景先啦，係咪先？雖然我唔係話算係十分靚，唔算係十分靚仔啫，係咪先？但係都可以嘅，即係唔係我啊？我係講呢個景，呢個景可以，唔係我可以嘅。係，hello，咁我哋呢個團今日咧就去到呢個呢個城市，我都唔係好記得佢嘅名啦，已經。但係咧，佢呢個係一條村，
係一條村，咁佢有好多名牌子嘅店鋪係啦，佢有好多名牌子嘅店鋪嘅。咁咧嗱，你而家我俾你睇到啦，係嘛？呢度非常之多名牌子嘅，佢有啲咩名牌子呢嘅店鋪咧，就係啲 Polo 啦、Polo 同埋 Timberland 啦、Timberland 同埋啲 Levi's 啊、Puma 啊呢啲，全部都係你喺香港嗰啲名牌子嚟嘅。咁咧就但係咧佢啲價錢咧，其實你唔好以為平咯，其實同香港差唔多㗎啦。嗱，好似呢間咁啦，呢間鋪頭啦，呢間店啦，咁其實香港見唔到，但係佢哋啲設計啊，嗰啲衫啊，嗰啲都好靚嘅。咁啊，仲有 Gucci 啦，同埋嗰啲好出名嘅，因為咧我要逐個咁樣逐個咁樣去影，因為逐個地方咁樣去揾，同埋咧佢呢度咧就係比較靚啲嘅，佢呢啲全部都係買啲名牌子嘅衫，啲衫啊、褲啊、內衣啊、外套啊、便裝啊嗰啲衫嘅，咁啊有男有女啦，同埋佢哋有啲呢個係嗱，我俾你睇，佢呢個係俾你可以坐喺度食嘢嘅地方，係啦，俾你坐喺度食嘢嘅地方。咁咧佢呢度咧，基本上你香港揾唔到啲咁靚嘅一條村啊，佢呢度係一條村嚟嘅，但係咧佢呢度咧全部都係啲名牌子嘅店鋪。咁有啲咩店鋪咧？好出名㗎啦，已經大部分咩 New Balance 啊嗰啲咁嘅店鋪啦，仲有啲咩咧？我而家睇緊啦，因為佢有啲咧，我唔係好知佢咩意思嘅，唔係好知佢乜嘢意思嘅店鋪。咁但係咧，香港都唔見有嘅。嗱，你睇好靚啊！佢呢度真係係一條咧購物村，可以話一條購物村。咁我頭先都啱啱飲咗支啤酒，都好高度數下嘅，成5.5% 嘅。咁而家我都有少少冰地嘅，同你講。咁咧暫時我頭先我而家去到呢個地方咧，我都係我頭先講過嗰啲鋪頭啦。嗱，後面呢個咧就係 Timberland 啦。Timberland 係咪 Timberland？啊，唔係 Timberland 仲未人到啊。咁咧 Timberland 好似到咗喎，好似過咗啦，好似係。啊，咁我而家再繼續行啦。咁佢呢度咧其實好靚嘅咧，佢啲鋪頭啊，嗰啲建築物啊，即係同我哋香港嗰啲真係好唔同嘅。因為咧，佢哋咧得唔係好高嘅啫，得嗰2-3層高。咁同埋Gucci啦，我啱啱我前面我見到有 Gucci 啦。啊，呢間就係啦，呢間就係 Gucci。呢間嘢啊，我睇下揾唔揾到個名。嗱，呢度Gucci啦。咁咧仲有邊度咧？仲有咧就係咁咧。其實如果你話以北面嘅牌子嚟計咧，其實佢啲衫咧都係百幾蚊啊，百幾蚊歐羅啦，可能最貴啲可能200幾蚊歐羅啦都有嘅。咁但係睇個款式你自己中唔中意咁樣解嘅啫。嗱，好似呢間賣運動服裝嘅，咁你話佢算唔算名牌啊？係嘛？即係我哋覺得名牌，但係其實佢哋歐洲呢方面咧，其實都唔算係咩名牌，可能係好普通嘅一個牌子嚟嘅都唔定嘅啫。所以其實可能我哋本身喺香港咧就將嗰個名牌咧係誇張化咗。
咁咧，我而家去到呢度咧，嗱有間叫 UGG 嘅品牌。咁你話佢係咪名牌嚟啊？大佬，咁你香港未人聽過，係嘛？好啦，咁咧，我繼續向前行，咁啊睇下有啲乜嘢名牌子嘅店鋪啦，係嘛？其實佢呢度啲衫嘅設計咧係幾靚，幾特別嘅。咁你香港咧都唔係話經常性見到嘅嚇。咁你話喂，如果嗱，好似我而家後面呢個公仔呢件長褸咁計啦嚇，但係我哋香港人就話長褸啫，但其實佢哋鬼佬咧中褸嚟嘅咋，明唔明啊？因為鬼佬 size 同我哋啲香港啲中國人嘅 size 唔一樣。仲有哥倫比亞啦，呢間就係啦。我依家就身處喺哥倫比亞嘅門口，咁就哥倫比亞啦。咁啊，佢呢度咧就有嗰啲衫啊、服裝啊，即係嗰啲賣衫啦。總言之，哥倫比亞就賣衫㗎啦，係咪先？你都知㗎啦。呢啲唔使我唔需要我講啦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繼續向前行。咁其實佢呢條村咧，佢係幾靚嘅，因為咧佢好多鋪頭啊，好多鋪頭佢又賣啲小食啊，好煎得好香啊，好。但係咧，你要諗一諗喎，大佬你嗰啲係好熱氣喎。如果我食咗，我諗我喉嚨痛幾日啊，同你講。係咪先？嗱，好似呢間，好似我而家嚟到呢間咁啦，佢就係北面嘅專門店啦。咁賣衫賣成嘅。咁你都知如果北面嘅話咧，佢有啲乜嘢賣嘅咯？我再行緊少少俾你睇清楚個英文字，係啦，個英文字，佢係北面嚟㗎，你睇下，係嘛？北面嚟啊！呢個北面嘅店鋪嗰啲面有衫賣嘅，有衫有褲，都係啲比較御得到寒嘅衫褲。咁咧，佢仲有咩咧？我睇緊佢仲有啲乜嘢嘅名牌子啦？嗱 ，Hugo 啦，呢度有間 Hugo。咁香港其實我就好少聽到有 Hugo 呢個牌子嘅店鋪嘅。咁咧，其實咧，佢裏面啲衫都 OK 㗎，佢個設計都唔錯㗎。其實佢哋呢度呢個款式咧，嗱，我而家影一影俾你睇。咁咧 ，Hugo 呢度個牌子名呢度。Hugo 呢度上面紅色嗰個就係 Hugo 嘅英文咁你睇下都 OK 㗎，靚啊都。我略望過佢入邊嗰啲衫、嗰啲褸，都係我哋香港一般賣開嗰啲褸嚟嘅。咁咧，你話貴唔貴咧？見仁見智啦，大佬呢啲啱唔啱啊？人哋歐羅，你要用幾多錢去兌換佢啊？你自己話啦，係咪先？咁其實我自己就比較習慣用啲 cash 嘅，咁我又唔係好習慣用啲卡嘅，因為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將個戶口俾人哋扣錢。咁你話啦，呢個 MON 呢個究竟係咪名牌咧？我哋香港真係從來未見過，係嘛？呢間牌子嘅店從來未見過，係嘛？但係好靚啊！佢呢度真係，其實真係靚到咧，佢有好多款式嘅衫，男裝又有，女裝都有，都真係好靚。靚到點樣講咧？咁我前面咧我就離遠少少啦，我見到有 Nike 啦 ，Nike 咁仲有邊間咧？我睇下先。
佢呢度已經係尾㗎啦，呢度已經係成個購物村嘅尾最尾嘅位置嚟㗎啦。咁咧就依家個天咧，依家個天個太陽已經落咗，已經近乎落咗山咁滯㗎啦，近乎落咗山㗎啦已經。咁我咧就依家盡量影一影啦，因為其實都唔係好光㗎啦已經。我哋頭先嚟咧嗰陣時4點幾嚟到嘅咧，就已經好光嘅。咁但係咧太過早啦，咁我仲想揾啲啤酒嚟飲啦，咁變咗嗰段時間我就冇影到。但係咧，其實佢原來佢越夜咧，佢啲燈光仲靚啊，係咪先？你睇下啦，哇，幾靚，係嘛 ？OK 㗎，我覺得呢度 OK 㗎，佢得個靚字。我後面呢間就 Nike 咯，嗱咧，成個 Nike 嘅標誌啦，已經係嘛？你睇下。嗱，佢呢度咧，我淨係記得佢後面3個字叫做購物村。至於前面佢呢個叫咩名嘅購物村，我就唔係好記得啦。你唔好問我啦嚇，我呢樣嘢我答你唔到。非常之靚啊！呢度好靚，掂咗。好，咁我而家就出咗嚟啦，已經離開咗呢個購物村。因為呢度係一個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係一個出口嘅位置嚟嘅。喂，咁你一條咁靚嘅購物村嚟得呢度買嘢嘅都係有錢人嚟㗎啦，都唔會窮人啦，窮人都唔會嚟呢度買啦，係咪先？睇下幾靚呢度，哇！真係靚到提高少少俾你睇，哇！真係好靚啊！佢呢條購物村。靚一個字，靚。好，今日呢條購物村就係咁多啦，冇啦，因為我已經由頭嗰邊行到過嚟尾呢度噶啦。好，聽日再影過，係咁先。